大家好，我係葉迎飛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？李小龍嘅功夫點解可以震驚全世界呢？經過50年後，仍然咁多人佩服李小龍嘅功夫，個原因喺邊度呢？主要就係李小龍做過10樣嘢。邊10樣呢？第一樣就係佢嗰個飄步嘥擊，佢嗰個飄步嘥擊嗰個速度同埋嗰個勁力，就算50幾年後啊，都冇人做得到啊！葉迎飛，李小龍嗰個飄步嘥擊，只不過用咗太極拳嘅彈簧勁啫嘛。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！但係你知唔知李小龍嗰個飄步嘥擊，除咗太極拳嗰個彈簧勁之外，仲有其他嘢噶？乜仲有其他嘢嘅咩？如果唔係有其他嘢啊，而家已經有好多個李小龍啦，個個都係高手啦。哦，如果有其他嘢，咁你講嚟聽下啦。當年啊，李小龍佢喺美國返嚟香港，跟住就去片場嗰度探班。咁啱啱呢，拍緊呢套片嗰個武指呢，就係洪金寶。原來洪金寶係李小龍個粉絲嚟嘅。咁佢見到偶像出現，跟住就過去同阿李小龍講：哇，你好打得噶喎！咁啊，李小龍聽到，喂，你咁同我講，我唔識你嘅，你唔係挑釁我，係乜嘢啊？咁啊，李小龍就答佢：係啊，係咪想試下？哇！阿洪金寶一聽到，你咁同我講，如果我話唔係，我咪好低威咯。咁啊，洪金寶咪頂硬上話：好啊，試下。咁於是兩人呢就擺起個裝勢啦。咁啊，洪金寶個心諗：你功夫犀利啫，我都唔弱噶。咁就準備起一腳打落去啊李小龍嗰度。咁啊，洪金寶隻腳一遞起，李小龍嗰隻腳就喺洪金寶個面部打落去，啪一聲。哇！洪金寶即時呆咗，世上竟然有咁快嘅腳法。喂，阿葉迎飛，咁啊，洪金寶有冇發爛渣打翻阿李小龍啊？洪金寶又冇。洪金寶本身係七小福之首，做開大哥嘅，佢有自己嘅風範。而家你嘅功夫輸喺技有不如，無話可說。洪金寶當時嘅反應，舉起隻拇指讚啊李小龍，犀利厲害。嗱，呢啲就大哥風範啦。輸喺技有不如呢，自己唔怕魚，夠膽承認。咁經此一役呢，兩人就做咗好朋友啦。所以後尾李小龍拍嗰套龍爭虎鬥，都有揾阿洪金寶做其中一個角色噶。裏面仲有一場同阿洪金寶格鬥嘅精彩片段添啊！喂，阿邢師傅，頭先你話李小龍嗰個飄步嘥擊犀利啊嘛？咁而家阿李小龍原地用一個 turning kick 或者嘥擊打中阿洪金寶嘅面門，咁有咩關係呢？梗係有關係啦！你知唔知李小龍出拳出腳其實都係有少少飄步喺入邊噶？不過普通人就睇唔出，因為佢加咗呢個飄步呢，佢嗰個腳勁同速度呢就加快咗啦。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呢？李小龍喺電影嗰度格鬥呢，成日彈下彈下，個腳尖吊起啊！其實李小龍真實格鬥都係噶，佢前面嗰隻腳呢個腳尖係微微吊起嘅，但係呢，你普通人係睇唔到嘅。咁佢係方便佢出招可以快速啲，同埋你頭先咪話李小龍嗰個發勁係用太極拳嘅彈簧勁噶嘛？係，佢係有用彈簧勁，但係呢，佢仲有另外一啲訓練配合嘅。嗱，李小龍特定呢就整咗個700磅重嘅大沙包，就係嚟練呢個腳勁啦。所以李小龍嗰個速度啊，同嗰個勁力啊，佢係用特別嘅方法嚟去訓練出嚟噶，唔係就咁你喺空手道或者跆拳道學到嗰個飄步嘥擊嘅腳法咁簡單噶。因為佢除咗講求速度，佢仲講求嗰個質量啊，即係嗰個爆炸力有幾強。另外，李小龍亦加咗好多健身嘅工具，
增強佢個爆炸力。之前劉永有一個視頻講過啦，佢話李小龍點練爆炸力啊？佢就攞起個啞鈴，好重嘅，就舉幾下啫，就愛嚟練呢個爆炸力。嗱，李小龍第二樣震驚海外中西嘅功夫呢，就係寸勁啦。佢嘅寸勁有幾犀利啊？一個200磅嘅外國人，將一個平面嘅拳把貼住身口，跟住李小龍呢，用佢嗰個寸勁呢，一發勁，將呢個外國人打飛幾尺，跌落個地下。曾經有一個示範嘅外國人講啊，話叫阿李小龍啊，以後唔好再做啲咁嘅嘢啊。點解啊？呢個外國人俾佢示範完用呢個寸勁打中咗嗰個心口，翻屋企痛咗幾日，開唔到工。你話李小龍嗰個寸勁嗰個威力啊，有幾犀利啊？曾經有人做過一個研究啊，話李小龍嗰下寸勁呢，就等於一架汽車開緊50公里嘅時速嘅撞擊。咁你可想而知啦，佢嗰個威力有幾厲害啦。第三樣就係佢蒙眼，用詠春之手同佢徒弟喺眾目睽睽底下比賽。咁好多人當時見，喂，蒙咗一眼點打啊？咪死梗。但係李小龍呢，當時同佢嗰個徒弟呢，打咗成分鐘，仲打咗佢徒弟幾次，最後仲摔低咗佢。嗱，佢就係示範緊詠春嘅尋橋標指啦，蒙住一眼練噶。嗱，有啲人啊講話，因為李小龍大近視，所以就增加咗佢練呢個尋橋標指嘅時候嗰個手感啦。所以當佢蒙住眼呢，佢嗰個手感都咁好，可以將對手擊敗。其實尋橋標指呢，就唔係一定話你大近視啊先練到嘅，喺而家呢，都有好多人練到。問題你練到去邊個火候邊個境界咁解嘅啫。但係當時嘅李小龍呢，係第一次喺咁大場面公開呢一門功夫，所以當時呢，就技驚四座啦。嗱，第四樣呢，就係當年李小龍要公開教授外國人武術，咁就引起當地武術界嘅華人不滿啦。咁就揾咗一個人挑戰李小龍。呢個人呢，佢個名就叫黃澤民。佢嘅年紀呢，同阿李小龍相若，佢嘅功夫啊好犀利噶。當時佢嘅功夫係未輸過噶。咁當地武術界就派出呢個人挑戰李小龍。佢話如果李小龍贏咗呢，你就可以繼續教授啲外國人。但係如果你輸咗呢，你就要接晒你嗰啲武館，以後唔准再教外國人。喂，阿邢師傅，咁啊李小龍有冇接受呢個挑戰啊？李小龍梗係唔怕佢啦，唔係猛龍就唔過江。你夠膽挑戰我，我就夠膽應戰。咁李小龍呢，就同佢作出一場閉門嘅比試啦。當時李小龍擺起個裝勢，同呢個黃澤民大家格鬥，點知拆到幾招呢？黃澤民知唔係李小龍嗰個手腳啊，所以咧就搏命咁樣逃跑啦。於是李小龍係咁追佢，追追逐逐啊，打咗成3分鐘，最後就俾李小龍撳住打低咗佢啦。咁佢就認輸啦。但係經此一戰呢，李小龍覺得自己嗰個功夫呢都有不足嘅地方。因為需要成3分鐘先捉到呢個黃澤民打低佢，咁自己後尾呢，苦思底下呢，就重新訂立一套練武嘅系統。佢對自己嗰個練武方式呢，就改變咗方向啦，再注重質量同埋嗰個速度。後尾呢，就完善咗佢嗰個截拳道啦。第5樣。就係李小龍將佢嗰啲真實嘅功夫融入喺每一個嘅拍攝場景嗰度。因為以前嗰啲功夫片呢係點㗎？
佢哋利用威也將嗰啲拍攝嘅鏡頭較快咗，咁就令到觀眾呢嗰個視覺呢覺得嗰啲功夫好犀利。其中有一啲最不合理嘅場面呢係咩場面啊？嗰個主角同埋嗰啲奸角呢對打幾十分鐘，大家中100幾十拳都冇嘢嘅。喂，阿邢師傅咁得意嘅，以前嗰啲拍攝功夫片係咁噶？係啊，真係咁噶。咁李小龍睇到啦，就覺得呢啲唔真實。佢自己嘅標準就係將佢自己實戰嘅真實功夫融入喺每一個鏡頭裏面。點樣融入法啊？李小龍佢將空手道、跆拳道、柔道，甚至 MMA， 當時唔知呢啲功夫叫 MMA 噶，而家啲人就知啦，啲外國人仲叫李小龍係 MMA 嘅格鬥之父，同埋中國武術、詠春啊，甚至其他武術。我哋喺李小龍嗰啲電影呢都睇到啦。李小龍用嗰啲腳法呢，同對方對打呢，用啲咩腳法啊？ Sled kick、hook kick、turning kick、side kick， 呢啲功夫全部喺真實係用得到嘅。你哋可以問翻啲腳法高手啊，或者啲跆拳道高手、空手道高手，呢啲全部係實戰功夫嚟噶，真打真係可以用噶。哇！阿邢師傅，咁啊李小龍咪將功夫片嗰個方向完全扭轉晒咯。係啊，所以咁多人佩服李小龍，咁多人欣賞李小龍嘅功夫，就係咁解啦。仲有李小龍將咩拳法融入喺嗰啲拍攝鏡頭嗰度啊？嗰啲直拳啊、勾拳啊、下抽啊，甚至一啲詠春嘅手法啊，愛嚟破腳嘅拍手啊，或者一啲擋格嘅手法啊，李小龍都將呢啲功夫呢融入喺佢每一套戲裏面，咁就改變咗當時嗰啲功夫嗰個方向啦。以後好多人拍功夫片呢，就變成李小龍式，用咗李小龍嗰個系統，咁我哋睇功夫呢，就真實好多啦。有啲人甚至喺嗰啲功夫片裏面偷學翻幾招，真係有用㗎。佢實戰就係用翻嗰啲功夫，所以你話李小龍對功夫啊有幾大貢獻啦。第六樣就係李小龍嗰個常規練習啦。你估李小龍點樣練拳啊？佢一日就打2000拳，踢1000腳，就做200下青蛙跳，200下轉腰，100下抬腿。咁當然啦，仲有佢做健身啊、跑步嗰啲啦。咁呢度我就唔特別多講啦。咁點解李小龍每日都要做呢啲咁嘅常規練習呢？係啊，阿邢師傅，我有一啲人唔係好明啦。傳統武術通常練嗰啲常規練習呢，都係練套路啊，或者練啲法勁啊，又唔係好覺佢哋練呢一啲體能上嘅常規練習㗎。究竟點解呢？係啊，傳統武術通常呢就係練套路，或者練一啲身筋拔骨嘅功夫，或者練一啲舉重同埋一啲法勁，就好少呢練呢一種體能式嘅練習。咁究竟個分別喺邊度呢？首先講傳統武術練嗰個套路嗰個作用喺邊啦。第一，你練個套路呢，就係練好嗰個基本功。咩基本功啊？你喺打個套路嘅時候呢，你有馬步噶嘛，有嗰啲招式噶嘛，同埋有嗰啲武術個內涵啊，譬如點樣邊度對邊度啊，或者鬆肩沉踭墜爪啊、虛領頂勁啊，諸如此類啊。不同嘅門派就有裏面不同嘅心法，亦有不同嘅內涵。套路就主要係練呢一啲，咁但係現今嘅人練套路呢，我睇到就有好多呢就缺少咗噶啦。
佢哋通常呢就研究嗰個招式為主，即係你踢一腳啊，佢一隻手就撥開你，另外一隻手就打中你咁樣。咁其實呢就有少少呢失去咗練呢個套路嘅原意啦。其實你識練套路呢，佢係幫助你練緊嗰個內功，同埋都係幫助你練緊嗰個常規招式。嗱，好似李小龍啊曾經講過，佢話唔怕你識10000招，最怕你一招練10000次。個原因係咩呢？就係話你個招呢練到10000次之後呢，你本身嗰啲肌肉啊就自動記得咗嗰啲功夫啦，同埋呢，你練到咁上緊呢，佢就變成你嘅自然反應，有一定嘅質量啦。咁但係你見李小龍練呢，佢就將一拳啊一日打2000次咁樣啊，或者一腳啊一日踢1000次咁樣啊。其實練套路都係呢個原理，不過佢唔係逐招咁練。譬如你嗰套拳有48招，咁你打一日打5次，咁其實每一招你已經練咗5次。咁48招裏面乘5，你計下其實已經係幾百招噶咯。因為中國武術呢，如果你係同一個門派呢，同一個心法呢，你每一招都係練緊同一樣嘢噶。其實就係李小龍講緊嗰樣嘢啦，一招練1000次或者甚至10000次，其實就係做緊呢樣嘢啦。不過當時李小龍佢都唔係好明中國武術嗰個套路係練乜嘢，所以佢就講啦，中國武術嗰個套路呢，喺實際嗰度呢就冇乜用，所以佢就放棄咗唔練套路啦，淨係練散招同埋心法啦。嗱，其中有啲網友又問我，佢話喺視頻嗰度呢睇到阿梁小龍呢耍嗰個套路呢，就覺得佢好似完全唔識中國武術喎。咁有啲網友又講話各花入各眼啫，其實武術本身就冇話各花入各眼嘅，係識同唔識㗎。嗱，梁小龍本身係一個資深嘅武術指導，咁點解佢打出嚟會有啲網友覺得佢好似完全唔識中國武術呢？個原因喺邊呢？嗱，我哋睇翻梁小龍正式學嗰個拳呢，主要係空手道為主。咁如果佢打空手道呢，我哋本身呢就好容易睇到係空手道，就唔係中國武術啦。咁佢咁耐拍過咁多戲，咁唔多唔少呢都學到其他門派一啲招式，但係未必熟練，因為唔係佢正式學噶嘛，係只不過因為拍戲嘅時候啊，嘥少少時間學啊，所以就唔會精練嘅。咁但係佢又想表演中國武術嘅套路啦。咁佢就加入咗一啲空手道式嘅功夫喺入邊，加入咗自己實戰嗰個經驗。嗱，所以你睇佢耍套路嗰個招式呢，佢好多吊腳噶。佢嗰啲吊腳呢，喺我哋中國武術睇嚟呢，就叫做甩馬啦，即係叫做冇咗馬步。我哋係唔會咁樣耍套路噶。所以呢，就有啲網友睇到佢啦，根本完全唔識中國武術，就係咁解啦。但係點解佢會加入呢一啲吊腳呢？其實就係佢將空手道同埋佢個實戰經驗撈咗落去呢個套路度。因為佢真打嘅時候呢，唔知有啲網友有冇睇開我啲片啦？我都講過啦，就算李小龍呢都係用少少吊腳嘅。李小龍嗰個吊腳呢，你係睇唔到佢吊嘅，佢係好輕微嘅，佢係幫助佢出腳嘅時候呢快速啲，轉步嘅時候快速啲。咁梁小龍呢都係呢個原理，但係梁小龍就吊得誇張，所以我哋睇到。咁我哋睇到佢咁樣演練套路呢，就知道佢唔識中國武術啦，就係咁解啦。其實佢係將佢實戰嗰啲經驗糅合呢個空手道，咁就用呢個國術套路咁樣演繹出嚟。所以呢，好多人都唔接納㗎。咁又有朋友話各花入各眼。咁你講呢句說話呢，亦都知你唔係好識中國武術，你只不過係見佢耍到一堆招式，就覺得佢識功夫，同埋你知佢實戰打得，你就覺得佢耍出嚟嘅嘢點都有翻一定嘅質素，只不過係咁嘅嘢啫。葉迎飛成日都講啦，我唔理你咩背景，學過咩功夫，攞過啲咩獎，有咩名銜，我淨係睇你當時耍出嚟嘅功夫啫。
你係咁，我就係講咁。第七樣就係李家鼎講話李小龍練嗰啲指力呢，可以插穿嗰個牛奶嘜蓋。咁究竟李小龍點解嗰啲指力可以練得咁犀利呢？李家鼎曾經講過，李小龍食早餐嘅時候呢，一隻手就食早餐，一隻手就揾張紙係咁捻，係咁捻。佢個目的呢，就想將嗰張紙呢捻碎佢為止。咁當然啦，未必捻得碎啦，但係佢個方向係咁樣。喂，邢師傅，李小龍練嗰啲指力有咩用啊？真打需要用手指打交嘅咩？梗係有用啦。嗱，好似李小龍佢咪有一招標指嘅，專打人隻眼嘅，或者甚至你嗰啲指力夠呢，打落喉嚨嗰個結喉穴度啊，我可以講俾你聽，就算你200幾磅嘅人都即刻頂唔順。咁大家都知啦，李小龍當年喺長堤嗰度都表演過用2隻手指做嗰個指上壓啦。因為李小龍佢追求嘅功夫係要完美嘅，所以你睇佢嗰個身形啊，佢都練到黃金比例噶。好多當時嗰啲外國健身嗰啲高手啊，都話想練到好似阿李小龍咁樣啊，因為佢哋覺得李小龍嘅健身呢，就已經練到黃金比例啦。李小龍要求佢嘅截拳道，拳、掌、指、腿、踭、手刀，全部都練到有一定嘅威力嘅。咁喺真打嘅時候呢，就差唔多樣樣嘢都係架撐，樣樣嘢都係武器，能夠一招就可以 KO 對手啦。其實佢呢個理念呢，同空手道嘅理念呢都係一樣嘅。空手道佢嗰個理念呢，都係一招將對手 KO。而李小龍本身都學過空手道噶嘛，同埋佢係追求佢嗰個截拳道呢，去到完美無敵嗰個境界。做唔做得到就另外一樣嘢啊，起碼佢個方向係咁。第8樣就係當年李小龍喺西雅圖嗰度推廣中國功夫，其中佢嘅演講內容呢，佢就講到空手道同柔道呢，嗰個根源呢，都係嚟自中國武術。咁在場就有一位日本高手，佢本身係練空手道、練柔道。咁佢聽阿李小龍咁講呢，佢就唔認同，於是同阿李小龍呢就產生摩擦。咁最後呢，佢就挑戰阿李小龍。咁兩人呢即時就比試，李小龍幾秒之間呢就將佢擊敗啦。當時在場有好多人睇到，啲人就敬佩阿李小龍嗰個中國功夫犀利。第9樣就係李小龍將中國功夫呢推廣到全世界，功夫呢2個字仲納入咗字典裏面，你話架唔架勢啊？50幾年後，外國人都尊稱李小龍係 MMA 嘅格鬥之父。第10樣就係李小龍創出呢個截拳道，成為一代宗師，弟子遍布天下。佢仲創出佢嗰個截拳道嘅心法，以無法為法，以無限為限，利用水嘅原理創造出佢獨有嘅格鬥模式。而家後世啊，好多人格鬥都係用李小龍嗰個模式嚟去格鬥噶。你話李小龍犀唔犀利呢？李小龍雖然喺呢個世界只得32年，但係佢作出嘅貢獻呢係無盡無限嘅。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只需要做好我哋自己，發揮我哋自己嘅所長，上天呢一定俾一個好好嘅回報你嘅。不知道在那天邊可會有盡頭，只知道逝去光陰不會再回頭。每方冷酷眼光，共每聲有善笑聲，默然日日都上頭。當天艱苦我默默去受，
幾多辛酸我未放手，故意挑剔今天已不在乎，只跟心中意願去走。不相信未作犧牲竟先可擁有，只相信是靠雙手找到我欲求。每聲有善笑聲，每訪冷酷眼光，默然日日我都想透。如果喜歡我嘅影片，請按訂閱。喺呢度順帶一提呢，你撳訂閱之餘呢，隔離有個啷啷，你撳埋嗰個啷啷呢，第一時間就睇到我影片啦。多謝支持。